初學整沙律兜嘅時候咧，我都係用啲Dutch oven 嘅，即係用啲生鐵啲煲去做。咁後來咧我就改咗用呢個 pizza stone， 擺個 pizza stone 喺個焗爐度，然之後個刀就擺個面。咁我後來一路做都覺得出嚟嘅效果好好。咁同埋啲生鐵煲好鬼死重㗎嘛，咁我收咗喺櫥櫃底，搬出搬入個兜辛苦。咁於是咧又一路都用 pizza stone 個效果好好，咁啊冇變。咁啊今日突然之間你諗下，不如試下比較下，因為我而家做沙律兜其實都比以前初學整嘅時候就做好咗啲啦，咁啊冇以前咁渣啦，咁啊所以咧即係工多藝熟啦。咁啊想試下比較一下，今次咧我就準備咧整兩個沙律兜，一個咧就用 pizza stone， 一個咧就係用呢個 Dutch oven， 即係用啲生鐵煲。咁睇下出嚟嘅情況係點。咁兩個用嘅成分完全一樣。咁為咗令到成分完全一樣嘅關係咧，就用呢一啲麵粉咧做好晒之後，我就分開兩個兜，然之後就焗嗰兩個兜，咁啊最好嘅比較啦。咁呢度500 g 麵粉啦，咁啊首先落啲鹽啦，大約係2茶羹嘅鹽，咁啊 which is around 8到10 g 到啦。我大約嘅咋，我冇點磅嘅。咁呢啲我啲沙律兜 starter， 咁啊琴日已經 fit 咗㗎啦，咁啊所以 active 嘅。咁而家呢度咧我就會落200 g 嘅沙律兜 starter。OK， 咁呢度200 g 啦，咁500 g 麵粉，200 g 沙律兜 starter， 咁即係沙律兜 starter 裏邊就包含100 g 麵粉啦，咁即係呢度 total 咧就有600 g 麵粉咯，咁 and then 亦都有100 g 水喺裏邊，咁我做70% hydration， 咁即係600 g 嘅麵粉 total 嘅水分需要就420 g， 咁就係因為有200 g starter 喺裏邊，即係已經有100 g 水咧，咁所以我外加320 g 水，咁 total 就係420 g 水。咁即係呢度咧就係70% hydration 啦，咁啊將啲粉撈勻佢，咁跟住程序基本上同我一向最近嗰啲片擺上 YouTube 做沙律兜都冇分別㗎，都係一樣嗰個程序啊，就係半小時做一次嘅 stretch and fold， 即係伸展復折，就做佢5次，咁跟住就擺，咁啊 make sure 啲粉啲乾嘅地方全部都濕啦，咁啊滑咗落去。冚住佢，擺翻半個鐘頭，夠咗半小時。咁如果有睇過我以前做沙律兜嗰啲片咧，最近嗰啲其實就係完全一樣嘅。咁我哋就做第一次啦，噴一噴啲水，噴濕個 scraper， 啲噴濕自己對手，攞咗個兜出嚟。咁啊冚住佢。每半小時做一次，一共會做5次。咁啊做第5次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嘅 stretch and fold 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大約擺佢1個鐘至1個半鐘。咁啊放咗1個鐘頭15分鐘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做一個 pre-shake。咁啊首先咧就落啲麵粉喺個兜個面啦，都灑啲粉喺呢度。咁就因為要做2個嘛，所以咪分開佢咯。咁啊一半啦，咁啊 roughly 差唔多啦，即係我又唔磅佢啦。咁跟住要做咧，就盡量將佢變成一個波形。嗱，咁啊將我分咗2半，
咁樣 pre-shake 咗佢。咁呢個情況大約擺佢都要今日暖，我諗40分鐘到1個小時，睇下到時點樣就做 final shake。等緊嗰個 bulk fermentation 即係 first proof 嘅時候咧，咁咪預備定個 Brenton basket 咯，因為2個咁我哋用呢個最細嘅 Brenton basket 啦，跟住揾2張呢啲咁樣嘅parchment paper， 即係嗰啲烘焙紙。咁就搞掂一個，咁啊差唔多又再擺多咗45分鐘喎，差唔多咯。咁啊可以做 final shaping啦，係啦，2個都 OK 啦。咁啊首先撒少少粉喺個兜面啦。相當之有彈性，另外一個一樣咯。咁啊2個整好晒啦，咁就會冚住佢，揾塊布，咁啊入雪櫃，到聽日先至搞噶啦，起碼雪翻咗10零個鐘我先至搞佢噶。而家係晚上嘅9點鐘，咁我大約聽日都中午1點鐘先搞噶啦，即係話都有雪咗成超過12個鐘噶啦。咁2個兜就雪咗1晚，攞佢出嚟，戒一戒佢先。咁啊，小心地攞個 Dutch oven 出嚟，喺個兜上面擠水，成個擺落去，冚翻住佢入焗爐，搞掂啦！個包可以出爐。相當靚仔，係一個好正常嘅沙兜。我總共咧就係冚住佢，用260度焗10分鐘，跟住調低做去220度，跟住再仍然冚住，再焗多10分鐘。咁之後咧，我揭起蓋就220度，大約係15分鐘到啦。咁就而家呢個效果啦。咁個包就可以唞啦。咁啊，跟住咧我就會用翻我一向用 stone grill 嘅做法，就擺翻個 pizza stone 入去個焗爐裏邊，就 preheat 翻佢，等佢上翻去最熱嘅時候，我先至再搞下一個啦。爐又 preheat 咗啦，咁而家準備搞嗰個 stone grill， 即係用 pizza stone 嗰一個喎。噴水入焗爐。加啲熱水，260度15分鐘，淨係開下面塊葉先。夠咗15分鐘，咁我而家就會 set 翻去 fan mode， 開210度，手焗翻10分鐘先。之後咧，我就會轉一轉面，再焗多10分鐘左右，咁就出爐啦。夠咗10分鐘之後，就將個兜移一移，等佢焗得均勻啲。咁啊 ，final 再多10分鐘，相當靚仔。嗱，
同頭先嗰個 Dutch Oven 嘅比較，其實好相似噃，而且我覺得呢個仲好似高咗少少添喎。個 Oven Spring 其實望落真係效果好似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個理由咧，我用 Stone Grill 就費事將個 Dutch Oven 重到死搬嚟搬去啦，即係所以我平時一向多數都係用 Stone Grill。咁啊攤凍先，稍後再切開嚟睇睇裏邊。咁啊兩個麵包都攤到凍晒，咁啊睇睇佢裏邊係點樣啦。嗱呢個就係 Dutch Oven 整嘅，呢個咧就係 Stone Grill，其實真係冇分別咁滯咯，睇落。咁但係都要睇下裏邊啦。咁大細係因為好大機會我分嗰個麵團嘅時候斷估嘅啫，就咁。但係其實發出嚟嗱兩隻耳都係好靚咯。咁你睇個 Oven Spring 其實真係又係差唔多咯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差唔多嘅。咁開嚟睇下。呢個就係 Stone Grill，相當靚啊！啲襟好靚 ，Dutch Oven 啊，實切落去咧啲硬度係好相似，都一樣。咁啊呢個啱中間呢個窿又好靚咯。所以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就覺得分別唔大咯。既然分別唔大，咁我就唔會咁麻煩用 Dutch Oven 啦，因為搬出搬入啦，我唔係因為我 Dutch Oven 收咗喺啲櫥櫃裏邊啊，咁啊，所以我就會用呢個 Stone Grill咯，相當成功，好靚。